錢？你估你好好波啊？有本事就同我哋打翻場，打贏咗先至牙刷都未遲。好啊，幾時得閒打翻場波啊？我輸咗乜都得，係咪啊？係啊，如果我輸我剝褲。好，一言為定。串得你個死人樣啊！罰你唔剝褲，你剝定褲都得啦。洗定個 pat pat 啦。唉，就算10日之後同佢打一場啊，我哋都輸咁噶啦。唔好想他人之氣，滅自己威風啦。係啊。哇！真係點解㗎？我哋頭先俾人疾演咒語噶啦，仲嚟蝦我哋。有車大膽咩？再問佢啫。喂，你有冇搞錯？你點揸車㗎？搞到我哋啲衫濕晒，快啲賠啊！信唔信我憑你啦？誒，君子動口不動手。睇睇下冇嘢睇嘅。靚唔靚啊？靚，中意嘛？中意啊！想唔想？阿爺37未過，屍骨未寒，唔想啊！咁樣瞓啦。嗱，唔該。哦，真係得意。乖啊，食蘋果啦，吓食啦。好甜噶，點解唔食啫？吓？表嫂早晨。早晨。表弟啊，今日公司開董事會議，我特登嚟接你翻去啊。我啱啱買咗隻西藏金絲猴，今日唔翻工噶啦。哦。咁帶埋隻馬騮翻去啊？都好喎，一於帶埋佢翻工。拜拜，表嫂。拜拜。拜拜。Roger 話成2個月冇見過你啦。邊個 Roger 啊？我哋公司嘅營業經理啊嘛。乜唔係阿 Joseph 咩？佢冇做好耐啦。所以話冇俾過你幫我睇住啊！我真係搞唔掂噶。我去洗手間啊。我車度等你啊。哦。表嫂。表少。我頂唔順啊！我頂唔順嗰個傻仔，我要離開佢啊！我唔可以同佢喺埋一齊啊！你幫我搞掂佢啊！自從舅公死咗之後啊，你哋晚晚都翻大屋守夜，今晚已經10幾晚啦，一定冇咩人嘅。我今晚就扮佢出嚟，鞭死佢，一定神不知鬼不覺。再見表嫂。再見表少。咩事啊？老公啊，點解會咁樣噶？你睇下，係你爺啫嘛，使乜驚啊？乖孫，做乜見到阿爺咁驚啊？阿爺，你及翻起身梗係驚啦。過嚟俾阿爺抱下啦。冇。我要。阿爺，你有冇事啊？你咁大年紀，
唔該你就唔好跳啦。冇事，哎呀，鬼係唔怕跌嘅。哎呀，過嚟扶住阿爺啦，嚟啦。阿爺唔好玩啦。過嚟俾阿爺錫一啖啦過嚟俾阿爺抱住錫一啖阿爺唔制。過嚟同阿爺擁吻啦。阿爺飛吻得啦啩？飛吻，好，飛吻就飛吻啦，我飛哇！喂，阿爺啊，你玩出火啦！玩出火都要玩㗎。嗱，你再嚟，阿爺都冇面俾㗎。死！我隻鼻啊！阿爺都話咗唔好玩㗎啦。玩就唔玩啦係咯。喂，阿爺話咗唔好玩，你仲嚟？哇！有風啊！喂，哎呀！喂，唔好啦！喂，唔好啦，阿爺，唔好啦，唔好！快啲！阿爺唔好啦！唔好！嗱，係咪咧？快啲啦！快啲啊！殺佢啊！有人嚟啊！咦？點解又着翻燈㗎？呢個啦，係啊！頭先棺材蓋跌咗落嚟㗎，點解又冚翻嘅？人死咗要入土為安，你哋擺佢喺度10幾日，乜嘢都會變啦。各位施主，你哋請放心，只要我喺佢嘅腳板底嗰度釘眼梅花釘，佢就唔會再跳噶啦。咁樣會釘死人㗎！佢根本就死咗噶啦。哇，好嘢喎！係啊，大師真係法力高強啊！雕蟲小技啫。冇事噶啦，開棺啦。我走啦。我以後唔會跳都冇驚，冇事啦嚇，都係法師好嘢嚇，好彩法師啦，法師好嘢，再見，再見，唔該曬，唔該曬喎，唔該曬。又會咁快嘅？喂，嗰個法師啊，都唔知有冇料到㗎。聽講屍變要用5寸長嘅木釘嚟塞佢肛門㗎。仲使你教咩？你睇下，我已經塞過佢肛門嘅啦。經理咧？喺裏邊啊！原來我阿婆有個奸夫嘅，我仲揾到佢本日記。日記？冇錯啊，奸夫日記。我睇咗2頁就已經睇到眼火爆。我睇唔好睇啦，睇人日記好缺德噶喎。睇個奸夫叫咩名？表弟誤會嚟嘅咋？唔會，你唔使同佢解釋啦。雖然冇個奸夫嘅名，佢個樣啊上面寫得好清楚噶。他的一張小粉臉，充滿着男性的魅力。我願為他獻出一切。他擁有一對粗獷的眼眉，一雙令人都對他迷戀的大眼睛。但係他蒙起雙眼的時候，又是那麼的性感，簡直就係色欲嘅化身，真係令人作嘔啊！表哥，你做咩啊？冇，醫生話喺室內戴太陽眼鏡啦，防止生痔瘡喎。痔瘡？好睇嘛？哦，幾襯啦！哎呀！7月7日，一個月黑風高的晚上，他
給予我3次高潮。他與我共在沙灘上猜情尋，猜情尋，我贏咗，我要他揸3下，再猜，真好彩，我又贏，我又要他揸3下，他的手掌又粗大又有力，哦，多麼的刺激哦！賤格，真係賤格啊！那3個大大的，新奇士橙已經榨乾了，我享受到一杯由粗大有力嘅手掌榨成的美味橙汁，真係甜喎！唉，榨橙汁啫，咁都冇咁驚。就算咁都係賤格，做咩啊？榨橙汁機唔用啊？走去沙灘度榨橙汁啊！我要殺咗佢！表哥啊，你對眉都好粗喎。眼眉粗嘅男人咧係唔會做壞事嘅。咁啊係嘅。表弟，為咗你，為咗所有眼眉粗嘅男人嘅聲譽啊，我一定會幫你抄佢出嚟，碎屍萬段啊！表哥，我好感激你，你係我唯一信得過嘅人，係嘛？既然俾佢發現你本日記啊，唯有真係殺死佢啊！喂，你嘅計劃周唔周詳噶？無毒不丈夫嘛，唔係無毒不奸夫啊嘛。嗱，我哋實行聽晚依計行事啦，吓。我條眼眉係咪真係好粗咧吓？梗係啦，死鬼！記住啊，下次唔好寫3次高潮啊，費事令到佢自己覺得自卑嘛。表弟啊，卒之俾我查到啊，你老婆約咗個情夫今晚喺相思灣幽會啊！咩話？帶我去！你梗喺嗰邊啊！喂，做咩啊你？嚇死人啊！乜你攞菲林攞咁耐㗎？啲人等緊㗎。都係你啦，夾喺佢底度，好難揾㗎嘛。鬼影都冇隻嘅。你做乜扮成咁樣噶？睇電影殺人係要扮成咁㗎。哎呀，電郵啦！喺嗰度喎。快啲啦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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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咪嘈啦！表哥，你做咩啊？哎呀！我頭眉夠唔夠粗啫？我雙眼夠唔夠大啊？我蒙起雙眼夠唔夠性感啊？吓！原來你哋係嗰個奸夫，我對你講。表弟，為咗你老婆嘅幸福，為咗你啲家產，對唔住都要做一次噶。快啲啦！快啲啦！哎呀，快啲啦！乜你咁論盡㗎？快啲啊！哎呀，唔准吹啊！你撳住個口咪冇得吹咯。吉死佢啊！吉死佢啊！我吉死你啊！千祈唔好俾佢走啊！快啲吉死佢啊！咪走啊你！唔好走啊！俾佢啊！哎呀！吉多2刀啊！佢仲未死㗎，吉多幾刀啊！吉多幾刀？死咗啊？我唔知啊，
死咗啦！死你！我練翻死你！快啲嚟吉死佢啊！我頂唔順啊！我有諗緊你㗎。唔好再掂佢啦！哇！乜你兩個家姐去攞菲林攞咁耐㗎？去睇下佢哋啦，唔知冇事添喎。我哋去揾下啦，好啊，行啦，去睇佢哋啦，快啲啦！家姐，家姐，我哋啊！有人嚟啊！快走，快走，快走！好驚啊！唔使驚，我哋過去睇下。我唔敢睇啊！翻嚟啦，你去邊啊？救我！救你？咁點救啊？人工呼吸，人工快啲啦！係啊！家姐，你唔好停啊，唔係佢會死㗎！快啲啦！快啲啦，家姐！繼續啊！唔好停啊！快啲啦！繼續啦！唔得啦！繼續啊！我冇氣啦！咁點啊？你嚟啦！快啲啦！快啲啦！哎呀，有血啊！哎呀！對唔住啊！接睇啦！快啲俾啖氣我，俾最後一啖氣我。家姐，快啲啦！係咯，快啲同佢做人工呼吸啦！快啲佢想死㗎！快啲啦，家姐，你快啲救佢啦！哎呀，佢冇氣啦，佢冇心跳啦，佢冇脈搏啦，哎呀，佢冇得救啦，佢死咗啦，咁點算啊？我哋快揾人嚟啦！好啊，好啊，快啲啦，快啲啦！喂，等埋我啊！喂，嗰邊有人死咗啊！快啲去睇下啦！哇，咁刺激啊！咁咪要過去睇下啦！快啲喂！走啦，唔通喺度等佢翻嚟咩？好啦。家姐啊，我好驚喎！我夠驚咯，淨係你一個人驚啊！嚇死人啊！咁啊係咯，頭先嚇死我添啊！仲有啊，唔好話俾媽咪聽啊！係啊，我一眯埋眼就見到嗰條死屍啦，我好驚啊！叫你唔好講，你仲講，媽咪有心臟病㗎，話俾佢聽啊，實嚇死佢㗎！仲有啊，我哋唔好將頭先嘅事講出去啊，知唔知啊？媽咪，我哋翻嚟啦！你廚房好污糟啊，唔好入嚟啊！啊！係啊，一個月咁快啲換衫啊！陣間陳生過嚟食飯啊！哇！媽咪又有春天啊！7年一閏，唔係好過分啫。我沖個涼先啦，攰啊！入下先啊！色香味俱全，簡直同我一樣。
1、2、3，驚完啦！咩事啊？我見到，咩啫？我頭先見到有隻貓有兩個頭嘅。貓有兩個頭。你哋做咩啊？我見到，一隻老鼠兩個頭啊！我見到一隻狗兩個頭啊！你又兩個貓頭，你又兩個老鼠頭，你又兩個狗頭，你真係無厘頭啊！家姐，咁點啊？唔好俾媽咪聽到啊！哎呀，呢次我哋點算好啊？我好驚啊！翻入房先啦。佢周身血啊！佢係人定係鬼啊？點解嚟我哋屋企喎？係啦。你哋唔使驚，你哋係我救命恩人嚟噶嘛，我點會害你哋咧？你想點啊？你哋都睇見我死嗰陣時係幾慘噶啦，你哋好應該幫我報仇啊！你係鬼啊！你係鬼啊！仔！一個二個換好晒花未啊？媽咪啊，你唔好驚啊！我哋有啲秘密嘢唔想俾你知道，但係而家已經穿咗煲啦。佢走咗入嚟啊！媽咪啊，你深呼吸啦。好玩呢？吓？媽咪啊，乜你睇唔見咩？睇到乜嘢啊？你啊，仲未換衫啊？嗱嗱聲啊，就嚟啦！你哋喺我臨死之前同我通咗靈噶嘛，所以先至可以睇到我個靈魂。你老母睇唔到噶？你哋唔信啊？埋嚟啦！你哋唔信問下你老母啊？睇唔睇到我打關斗啊？媽咪啊，有個人喺度打關斗喎。打關斗？係啊。有整蠱做怪啊？冇喎。哎呀！哇啊！四飛機打你！飛機？你睇到佢打飛機啦？打咩話？打飛機啊！係啊，打穿梭機添啊！唔怪之得會爆炸啦！都話你老母睇唔到我噶啦，我話睇到佢咧。誒，連佢着粉紅色底褲我都睇到噶。亂啊！咩啊你？係綠色啊！估錯咗，衰咗咯，估錯咗。都唔知你哋搞乜鬼！哎呀，個衰鬼頭！Uncle 嚟啦，嗱嗱聲換衫啊吓！快脆啲啊！咦？嗰邊啊？唔見咗嘅。Mary，Hello， Charlie， 送俾你嘅。Thank you， 入嚟啊！衰鬼頭，買晒花又幾靚噃。你咪仲靚過啲花。啊，個花樽仲靚。喂！啊！喂，你唔好咁過分喎！我係個花樽好靚啊，襯晒呢間屋啊，夠晒俗啊！俗啊唔緊要，顏色調和得啦。俗係俗啲，不過遲下我會全部裝修過噶啦。過嚟啊，我同你哋介紹。嗱，我4個女 Regina、蒙珠雅、大妹 Eva， 呢位陳 Uncle 係大學助教嚟噶。我咧就教言語系嘅，呢個系雖然係細啲，但係好易入噶咋。好靚啊！呢個神位係邊個噶？佢係我小鬼老公嚟嘅。唉，太過迷信啦！人死啊如燈滅，呢個世界上邊有靈魂啊、鬼魂嗰啲咁嘅嘢啊？計我話咧，呢度最好係整個酒吧仔啦。簡直係豈有此理啊！埋位食飯啦，請坐。誒，隨便啊，唔好客氣啊吓。唔好客氣啊，隨便吓。食飯食飯嚟。呢個死女包整蠱我，張凳扇開喎，我擔翻俾你啊！Uncle 食飯啦。佢梗係黐線嘅。食飯啦。
食飯唔好意思啊，佢平時唔係咁噶，食飯試下呢啲好味嘅，好味嘅。唔該。 Uncle 啊，夾餸啊！哦哦。哎呀！又係你？唔係我，唔關我事噶，好痛啊！唔關我事噶，我扶翻你起身啦！嚟嚟嚟嚟！你做乜嘢？你唔好咁啊！等我佢啦，癲咗咩你？我而家就出去啊！又嚟啊！又嚟啊！唔好咁啊！走啊！你點解咁對我㗎？太過分啦你！唔關我事噶。而家得啦。哦。喂，走啊！幫手啦！嗱，我警告你啊，你以後唔好再出現啦。哎呀，我出唔出現，你哋控制唔到我噶喎。你又話我哋係你嘅救命恩人嘅，做乜上嚟搞住我哋喎？其實我唔想搞你哋噶，想你哋幫我咋。點解一定要我哋幫你喎？係啊。呢啲都係整定嘅，咁啱喺我死之前，你哋同我通咗靈，其他人係幫我唔到嘅，咪焗住要你哋幫咯。咁如果我哋唔幫你咧？咁我呢隻吊靴鬼係跟定你哋噶啦。喂，過嚟啦！咩事啊？嗱，今次讀啲都要做一次噶啦。做乜嘢啊？你哋有冇睇過驅魔人啊？睇住點啊？你哋做咩啊？你咪以為做鬼就惡晒喎？你哋唔好過嚟啊！我驚噶。你再打我哋咧，我哋就幫你。冇啊！你哋唔好咁啦，佢好慘噶。冇啦，唔好啦，好舒服啊，好舒服啊。誒，做咩唔嚟啊？嚟啊！衰鬼竇啊！食完嘢識叫嘴，真係有文化啫。問佢死未？搞住我哋，睇佢仲敢唔敢入嚟？不過咁陰公啲啫。你仲可憐佢？哎呀，原來 uncle 仲未走喎。你哋做你哋大人做嘅事啊。係啊，我哋入房做自己嘅嘢吓。Regina，有封信你噶。哎呀，係啊，信啊。你啲女幾識做喎？遺傳嚟噶嘛。咁我哋繼續嘅。我信要結婚啊！哇！你個個女都怪怪地咁嘅，唔通呢度嘅風水有問題？阿信，點解你離開我啊？你嚟呢度做乜嘢啊？你走啦！走啊！我冇請你喎，佢有咩好喎？要佢唔要我？你收聲啦！咩事啊？咩事啊？我都唔知啊，你問阿信啊。阿信，佢黐線噶，黐線噶。你話我黐線？係咪自己攞嚟衰咧？走啦！收聲啦你！你同邊個講嘢啊？吓？冇啊！阿信啊，你唔好同佢結婚啦，佢又冇 taste 又冇 sense。不過我有 money，所以你冇 face，佢係我嘅。話你噶啦，都叫你唔好出聲咯，關你鬼事啊！快
快啲走啦，唔好理我啊！唔係佢哋真係以為我黐線噶。啊！佢真係黐線㗎！嗱，你快啲走啊！唔係我叫警察嚟拉你噶，我哋入去咯。又咪鬼理佢啦！唉，你使乜咁傷心啫？佢邊度值得你咁痴情啊？我唔係為佢傷心啊，我係為佢同埋條養女結婚傷心啫嘛。得，我幫你挽謝佢。喂，你做咩要幫我啊？呢啲係助人為快樂之本啊嘛！你哋做人唔識諗啫，我哋做鬼嘅又唔同咧。你冇聽過咩？鬼咁有人情味啊嘛，係嘛？你們做妻子的當信服自己的丈夫，因為丈夫是妻子的頭，如同基督是教會的頭，他又是教會全體的救主。教會怎樣信服基督，妻子也要怎樣凡事信服丈夫。你們做丈夫的要愛你們的妻子，正如基督愛教會，為教會捨己。天主啊，原諒這個罪人，唔係原諒這個畜生吧。從來沒有人恨惡自己的身子，總是保養姑息，正如基督對教會一樣。因為我們是他們身上的肢體。加代小姐，你願意嫁給阿信為妻，永遠相親相愛嗎？我願意。阿信先生，你願意娶加代小姐為妻，永遠愛她，保護她嗎？娶佢啊！等我諗下先啦。點會咁㗎？你做咩啫？阿信先生，你究竟願唔願意啊？除非你求下我啦。要我求你？係啦，我求你啦，你娶我啦！咁好啦，睇你咁可憐，照單全收啦。你勾咩啫？我唔恨啊！乜你唔恨？咁我拗自己啦，我攞有恨啦。有冇搞錯啊？交嚟啊！拗得好舒服。新娘新郎交換戒指。戒指啊！啊喺你度啊，我掟埋咗啦。哎呀，唔記得添，我袋住啫。禮成啦。搞掂，行啦。唉，老坑出嚟影相啊！嚟啊嚟啊！唉，你坐低啊，冇你份啊，八婆。唉，影相撈出嚟。唉，合埋個口咧，合埋個口啊！你口臭。你太過分啦！我咁好心娶你，你仲喐我？我篤啊！我篤啊！你篤我個女喎！篤係點啊？篤埋你啫嘛！篤埋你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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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篤篤篤篤篤篤。做咩啊？咩事啊？阿爸，咩事啊？嚇！我掛死你啊！哎呀，老婆，哎呀，哎呀，唔好理佢啊！喂，老婆啊！今次真係唔該晒你。唔使唔該。你嘅心地咁好，生前一定係個好人啊！就係因為我係好人，所以先至俾人殺死咗。你雖然係鬼，但係你都係隻好鬼啊！不如我哋做個 friend 啦。friend 鬼 friend 馬咩？我全靠你嘅人氣先至可以生存，不過最多都係維持7日嘅咋。7日之後我就會魂飛魄散。以後都唔知有冇機會再投胎。你實投到胎㗎，不過唔知做肥豬定馬騮啫。我同你講笑㗎咋，你實做翻人㗎。總之我有咩可以幫到你嘅，我實幫你㗎。你點啊？俾得起我。咩話？係
喺呢度啊！求下你啊，快啲，唔係我頂唔順啦！哎呀，佢哋做咩啊？晚吹張台已經有塵，係咯。哎呀，佢哋傻傻地。點解啲差人都唔信我哋嘅？鬼叫你話俾人知喺屋企收埋條僵屍，久唔久要俾氣佢，仲話要同佢 kiss 添，係人都唔信咯。我諗我哋都係幫唔到呢隻鬼噶咯。成日收埋條屍喺屋企，我梗係仲會嚇親媽咪添。啊，不如咁啊，橫掂個日頭係個軀殼嚟啫，我哋照收埋佢，等夜晚先攞佢出嚟介紹俾媽咪識啊。當你男朋友？我唔同你哋講。有朋友嚟咗？係啊，媽咪，佢嚟咗好耐噶啦。幾時識㗎？啱啱識嘅。哦，係呢位係媽咪啊，呢位係小豪，佢係日本華僑嚟嘅。私はこんばんは。包啊！係喂，原來講夾文㗎？係啊。Good，you good 啊 ，Charlie。誒咩啊？快啲出嚟啊！哦，嚟過嚟。Charlie 啊，呢個係小豪啊，係日本華僑嚟㗎。嗱，你係語言系嘅教授啊嘛，幫我招呼佢啊。哦，私はあなたはトヨタ。其實我都識講廣東話㗎，請多多指教，我會努力，我會奮鬥，請多多幫忙嘅咧。係啊，忍者小靈精都係咁講嘢㗎。哇，細佬，你嘅氣色已經真麻麻啊！啊 Uncle 啊，你識睇相嘅咩？係啊，佢仲同我睇過全相添噃。你啲嘢俾我嚟，你哋慢慢傾啊吓。大妹啊，嚟入嚟幫我手啊嚟。哦。贈你兩句咧，攞隻手出嚟啊！哦，你事業線偏向西，祖宗財產你任你使。可惜你眉尖眼又細，注定你要做個敗家仔。仲有啊！你嘅感情線清晰啊，兼夾粗啊，愛情專一就心地好。可惜你雙頰有肥高，老婆注定就要勾佬。我睇你呢世都走唔甩大陸舞，奇怪啦，冇生命線嘅，唔通你同個肥佬一樣咁早玩完？我諗你唔會咁短命啩？邊條係生命線啊？睇睇你嘅。呢條咪就生命線咯，你睇下。Mary， 我想乜你？冇咗嘅，唔係咁猛係嘛？你做咩啊？離譜啲喎！擺喺度啊，好唔舒服噶嘛，篤眼篤鼻，而家咪好咯，舒服晒。Mary 啊，唔好講咁多啊，你埋嚟食嘢埋嚟啊！坐啊！唔該晒啊！大妹啊，攞埋啲嘢出嚟啊！哦。死人蘿蔔頭，蘿蔔頭有乜好啫？蘿蔔頭又矮又虧，淨係識得講係。蘿蔔頭，你搵嘢彈我！嗰啲青豆要撳扁咗先好食嘅。佢踢我啊！離開咁遠，佢點踢到你啊？
捉你唔到！真係唔關我事㗎，早就話呢間屋嘅風水唔好㗎啦。頭先陳 uncle 拖咗媽咪落地下見魚啊！你咁樣做得出㗎？下次佢再嚟，我沖咗佢落廁所啊！我話點止沖佢落廁所啊？你淨係沖佢落大海啊？點沖啊，家姐嚇？哎呀，唔沖住啊！我而家好熱啫，我要沖涼啊！喂，你呀，唔准裝我㗎！裝先。大妹，Eva，我同 uncle 叔出去啊，你哋幫我執埋啲嘢啊！哦，Eva，幫手執碗啦，好啊！同你玩啊！做咩啊？嬲爆爆嘅？我睇得出家姐係好中意你噶，但係你有冇諗過，一個係人，一個係鬼，根本就冇可能噶嘛！你同家姐喺一齊，咪盞害死佢。你搵第二個人幫你啦，我家姐唔可以同你一齊噶。算我求下你，你離開佢啦。我知我係好過分，不過你哋唔幫我，就冇人幫我噶啦。唉，算啦。雖然緣分安排我哋通咗靈，但係並唔表示我同你家姐有乜嘢啊？咦，小豪，你喺邊啊？你同我講咗啲乜嘢啊？你究竟同我講咗啲乜嘢啊？我叫佢離開你，為你好啫嘛！你傻噶？小豪，小豪，小豪，你冇事啊嘛？好多謝你哋幾姊妹實在幫咗我太多啦，我係唔應該再麻煩你哋。誒，小豪佢做乜嘢啊？佢暈咗，要人工呼吸啊！咁咪 easy 咧，等我嚟啊！都係你嚟啦，太耐冇錫過人，行唔多慣啊！我係死咗嘅人，點救都冇用。夢豬，快啲啦！嗱，唔該。家姐啊，佢根本就係個死屍嚟，使乜冚？唔冚好啲，俾媽咪見到會嚇死佢噶。真係麻煩。媽咪，咩扮成咁啊？第一次見男朋友係咁噶啦。媽咪啊，我哋行噶啦，中啦，拜拜拜拜。唉，14歲女開始發姣咯。唉，又唔怪得佢哋嘅，自己後生時又有咁。哎呀，撞鬼咯！喺張床度做大戲咩？我個衰女包啊，唔會收埋喺日本仔度瞓啊嘛！唉，日本華僑，送人，都唔知佢有咩好，樣又唔 Q， 笑又唔 Q， 講嘢又唔 Q， 乜 Q 都冇。哎呀，乜原來阿小豪你喺度瞓覺啊？哎呀，你瞓得真係 Q 嘅啫，啲衫又 Q。鼻又 Q， 眼又 Q， 頭髮又 Q， 個鼻哥又 Q， 真係乜嘢都 Q 嘅啫，連道門都咁 Q 嘅，都唔知自己講乜 Q。有一次，一個小孩子打我，我沒還手；有一次給了街邊乞丐1元；有一次在的士上拾到個胸圍。交給警察叔叔。仲有一次係咩呢？你喺度寫乜嘢啊？哦，我已經死咗，
我想計下呢世人做過幾多壞事，幾多好事咯。哎呀，你一世人做嘅好事，連一張紙都寫唔晒啊！我連細個老豆食唔晒嗰啲蕉，我幫佢食埋，我都計埋落去噶啦。係咁，你做咗幾件壞事啊？哇，咁大沓啊！我死到12歲噶咋？我知，我呢世人係好失敗，對唔住好多人。最對唔住就係我老婆啦。點解啊？佢要坐 Benz 500，我淨係送得個日本車俾佢。佢要貂皮大褸，我淨係送得件羊皮短褸。你話我係咪對佢唔住啊？其實你唔需要內疚嘅，係佢自己虛榮心重，仲殺你添，係佢對你唔住啫嘛。或者我太後生啦，有好多嘢我都唔識諗。在生嗰陣時又冇好地咁珍惜，真係後悔。以為有錢就咩都可以搞掂。如果可以投胎再做人，我實好好地做人噶，我唔會再做二世祖噶啦，真噶。原來你咁得意嘅，你哋4姊妹咪一樣咁得意。呢個人喺教堂對阿信咁痴情，幾得意啊！如果有人對我咁好，你話幾好啊？可惜，唯有等第2世啊！小豪，望着每日每夜每月無端失落，仍未知心裏為何強忍給折磨，在冷靜冷淡冷漠環境之內，如大海湧過浪潮，我已經失了舵。仍懷念到底你如何，仍盼望你可憶記我，懲罰我，原諒我，沉默更是增加痛楚。這1分鐘不能呆着坐，讓抑鬱心中的說話講清楚。我共你相戀如火，放棄我卻又為何？這1分鐘不能呆着坐，電話通知中只盼望講清楚，告訴我被你當天如龍說過愛我，卻又忘掉我。嗱，我決定幫小豪翻屋企，唔好俾嗰2個衰人咁自在。人哋兩公婆嘅時候關你事，仲話係人做童軍，乜嘢叫做日行一善啊？我哋下個禮拜就比賽噶啦，邊有時間練波喎？嗱，如果你肯幫我咧，我決定將我全部嘅錢同你哋分享。我決定向現實低頭，你咧？我情願為家姐犧牲，你咧？有冇危險過？你神高神大，膽就最細，冇鬼用嘅。仍盼望你可憶記我，懲罰我。又冇嘅。以前啲報紙日日都有人死嘅，而家揾隻死貓死狗嘅消息都冇。做咩啊？揾到啊？呢份報紙講啊，嗰個選美小姐胸圍38寸半，佢仲話要減肥添啊！你睇娛樂版啊？再證明唔到你老公死咗啊！你攞唔到家產㗎。你啊，成日掛晒啲遺產，每日都要睇30幾份報紙喎，悶死人啊！條屍咁耐都未有人發現到啊！我真係好擔心啊！人都死咗啦，驚咩啫？我驚條屍會唔會俾狗擔咗去？傻啦，去邊度搵咁大隻狗喎？咁會唔會俾水沖咗去呢？個幾月都冇落雨啦，邊有咁大水啊？唉，總之我好驚啦。佢變隻僵屍翻嚟碾死你！我都係為咗希望早日同你名正言順啫。我哋而家咪名正言順咯。
表哥，好耐冇見啊！你做咩驚你咁緊要喎？表哥啊，我啲朋友嚟噶，俾佢哋入嚟啊！我都知我唔喺度咧，表哥你實會好好地照顧我老婆噶啦。老婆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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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表哥啊，點解我老婆瞓喺地下度嘅？唔通係我咩？唉，老婆，醒下啦，醒下啦，老婆，醒下啦！喂喂喂，醒下啦，係我啊！老婆，老婆啊！老婆，表哥啊，冇見佢幾日啫，見到我開心到暈喎。唉，咪啦咪啦，抱佢上房先。早唞啦。今晚你想瞓覺都幾難啊！唔准睇，睇咩啊？人哋翻房瞓啊，關你咩事喎？你而家係咪唔招呼我哋先？我哋咁遠嚟到啊，你唔使招呼我哋啊！我頭先好似見到我個老公，係唔係啊？係啊，我翻咗嚟啦。叫啊！上面叫啊！人哋兩公婆咁耐冇見啊，梗係親熱下啦，坐翻低啦。嗱，飲啦。又叫啦！人哋個老公錫醒佢㗎，我冇人咁裝啦，坐啦。嗱，飲多杯啦。點解唔叫咧嚇？死啦！連聲都冇埋。切，都咁夜啦，人哋梗係瞓咗覺啦。真係瞓咗就好啦，最怕。佢真係死咗啦！死鬼死馬咩？佢游咗成日水啊，攰到唔識喐啊！真，我唔理佢係人定係鬼啊，橫掂我都唔理噶啦，我要翻美國。翻美國？如果呢個時候你走咗去啊，家產一個仙都攞唔到啦。我唔理咁多啊，佢係人又好，係鬼又好，你搞掂佢啊！
我搞掂。哎，哎呀，好攰啊！蒙豬你做咩啊？我頂唔順啊！我都想講好耐啦，我攰到抽筋添喎。你睇下佢啊，成條死屍咁攤喺度，佢又攤咯。難為我哋真係由朝陪到晚啊，好攰噶嘛。我連手指都搽埋皮添噃。我又口渴，又想去廁所喎。走啦，不如走啦，唔好走住。我哋走咗，佢點算啊？唔理佢啦，走啦。等陣，我有辦法。嗱，睇下咁咪得啦。有幾次瞓着覺喎，要慢慢瞓啦。你晒餐飽啦喎，我哋入去唞下先啦。你仲望咩啫？行啦。嗱，我今次叻啦啩。係你。我去廁所啊，我攞嘢飲先。我又要啊，攞埋我份啦。車，你驚我飛咗去咩？唔同你講。汽水嚟啦！我呢個，我豬，大家姐你嘅。呢次佢死梗啦，你快啲落去詐諦叫救命，咁咪證明唔關我哋事啦，吓？好啊好啊，你沉落水底啊！快啲游翻上嚟啦！快啲啦，快啲救佢啦！救命啊！快啲嚟救我老公啊！佢沉咗落水底啊！救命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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啊！救！佢醒啦，醒啦！老婆，係我啊！真係衰噶啦，仲要洗乾淨佢啊！佢摸過我呢度，人哋話啊，俾鬼摸過啊，好衰噶！我要洗乾淨佢。你再捽啊，皮都捽甩啦！你唔幫我洗，仲講風涼說話，佢冇摸你啊你！我今晚唔同佢瞓啊！你係佢老婆咪唔同佢瞓你唔使講噶啦，要瞓你同佢瞓啦，我點都唔同佢瞓噶啦！喂，老婆，過嚟瞓啦，好夜噶啦，過嚟瞓啦。靚嘛？靚，中意嘛？中意。想唔想啫？我未沖涼，我唔想啊。
哎呀，老婆啊，啲燈唔着喎。老婆啊，我好似好痕啊，幫我拗下咧，嚟啊！快啲啦，好痕啊，快啲幫我拗啦，嚟啊，快啲啦！哎呀，哦，哎呀，哎，呢度啊，呢度啊，呢度啊！唉，啊，真係好舒服舒服死啦！喂，你做咩唔拗啫？好痕啊，快啲幫我拗！呢度啊，呢度啊，快啲拗啦，快啲啦！你做咩拗啦？喂，拗啦！啊，叫你拗痕做咩知人啫？好肉酸啊！你黐線㗎，神經佬嚟㗎，好核突啊！快啲走啊！咁恐怖嘅，靚唔靚㗎？咪咁多說話啦，嚴肅啲啊嘛。就我老兩拍子冇得啱。雙天齊出動，自尊保平安，雙天入地猛龍王，請到神將清一色，下界地煞黃包旗，我開，開計神兵而下蟹，大招下力驅邪捉鬼滅僵屍，自己睇。清清楚楚15-20，玲瓏浮凸，米金核突。佢條氣是斷線斷，死剩一半喎。我叫佢七刀，佢都唔死咩？乜嘢話？七多啊！唔怪之得啦，你哋自己睇啦。係喎。嚟到賊正賊星鬼，佢變咗僵屍加厲鬼，變咗僵屍啊！係呀，佢當時橫斷氣未斷，成班靚妹嚟搏亂，僵屍靚女情意亂，人工呼吸佢自願，所以僵屍佢未玩完嘛。夜晚佢就生存，翻到屋企逼你哋自己了斷啊！咁我哋點算啊？點算？僵屍嚟攞命，你哋唔死都一生病，買定棺材聽天由命啦！喂，法師啊，你幫下手啦！幫我哋諗下辦法咯。係咯，得，等我計下佢扯氣扯得幾耐先。1、2、3，1、2、3，嗱3、2、1，1、3、2、1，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。係2、3、4、4、3、2，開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，得。點啊，法師？佢仲有幾多日氣啊？7日。7日？咁得啦，今日啱第7日，我哋唔翻去就得啦。咪開心至啊！佢從起上嚟可以扯到729日㗎。咁點算好啊？我哋最多係美國住一排，遲啲翻嚟啊，乜事都冇。抵死！
我未講完嘛，如果佢條氣唔順嘅話，可以扯到4949，即係2401日啊！如果佢屎唔斷氣嘅話，啊2401乘2401啊，唔該你自己計啊！唔使啦，咁佢咪仲有排扯氣？你啱啊！咁有計等於冇計啫。佢可能長命過呢啲，呢啲避無可避嘅。哎呀，我哋死梗啦！我哋死梗啦！我唔想俾我玩死啦！你咪咁啦，你做咩啫？死啦！你俾我死！大師啊，唔該你幫下我哋啦，冇理由冇計噶，係嘛？咁啊，要睇下你識唔識做啦。識做，我識做嘅。俾佢啦，俾佢啦。啊！係人爭一口氣，佛爭一爐香。僵屍最怕被雞啄，我斬雞頭，殺雞血，筆在手，字一張，我畫到靈符，呢隻僵屍佢實天香，揸住，攞起啦，啊！多謝法師。有咗呢張符啊，翻去搞掂佢啦吓！多謝法師。淨係靠呢張符未必掂啊！點解？隻僵屍咁猛，一張符頂得1-2秒咋？1-2秒？咁要幾多張符至搞得佢掂啊？我睇要3-5千張咯。咁你快啲畫俾我啦！唉，我用紅筆畫符嘅紙啊，矜貴過呢啲硬紙啊！又要錢啊！靈符唔夠細，條屍實變鬼，硬紙唔攞嚟，菩薩都冇計啦。我哋俾噶，條命緊要啊！俾啦俾啦，聽我話，快啲俾錢佢啦，俾啦。咁就差唔多啦。1、2、3，要用大量靈符嚟圍住佢條屍，然後肢解佢條頸、膊頭、腰啦，同埋大髀啊！去啦啊！符咧吓？你落去樓下搵間屍局叫佢印嘛，中意幾多咪印幾多咯，去啦啊！喂，你唔走啊？我走啦啊！我出3隻6，我出3隻10。喂你啦，到你啦，望咩啫？天黑佢自己會上嚟噶啦嘛。我大。我報咗呢個千符陣啊，你仲走得甩？
坐埋啦，坐埋嚟，快啲，快啲，快啲啊！你做咩？你放下屠刀，立地成佛。只要你放低手入邊嘅刀，就可以成佛。嗱，你可以做大頭佛、大眼佛、大鼻佛、大口佛、大腳佛、多仔佛、滿天神佛，做佛有好多嘅。唔係即刻送你哋嘅投胎，邊條豬？坐地。因父及子及聖神之名者，阿曼。我哋大家都係仁慈天父嘅子女，大家都係好姊妹嚟嘅。我哋應該相親相愛，互相幫助。你即刻收聲，唔係我就送你哋落地獄。豈有此理啊！我唔同你講上帝，亦都唔同你講神神佛佛。我哋係人，人係需要自由。我即刻將你哋人道毀滅。冚唪唥唔准喐啊！坐嚟，坐嚟，你坐嚟。翻唔到個軀殼，你家姐受咗傷，快啲送佢入醫院。家姐，唔好阻住啦！家姐，送咗你嚟醫院，你唔使驚，一陣就冇事啦。啊！家姐，家姐，對唔住啊，你哋唔入得嚟㗎嚇。你唔使驚㗎，你會冇事㗎。Virginia， 今日最後一日。我而家要趕住排隊投胎，好多謝你哋四姊妹咁幫我。如果有機會嘅話，唔理我第日投胎做咩都好啦，我都會報答你哋。我真係要走啦。
今日呢場波咧，一定要贏佢哋啊 Yes madam。佢哋咁牙刷，我哋盡數佢哋。咁抵死，俾啲顏色佢哋睇下，好好。頭先啊，你睇佢幾矛啊，又踩又食。得啦得啦，唔好煩我啊！頭先啊，應該俾罰球先至啱嘅噃。我而家咪罰咗啦。街外球係嗰啲罰球啊。你球證聽我講啊！我趕你出場。哎呀！呢邊，哎呀！死啦！哎呀！兩分。佢個矛講得輸入啊！你哋打得真係好啊，為學校爭光啊！黃隊醒，黃隊勁，黃隊小姐確精英，入球你哋打得咁差㗎？輸輸到離行離辣嘅，我哋學校仲邊有面啊？黃隊勁，黃隊小姐確精英，入球分數係咁升，綠隊個個兵，想入一球冇得傾。黃隊醒，黃隊勁，黃隊小姐確精英，入球分數係咁升，綠隊個個變傷兵，想入一球冇得傾。黃隊醒，黃隊勁，黃隊小姐欺佢係乞人憎啊！入一日都係大眼妹啦，叫你搞掂個球證都唔掂。你估你哋好好咩？又推又拱咁唔得啦！我俾佢掟咗嘢，而家頭都暈啦。我仲俾人整傷隻腳添啊！一日都係你啲屎橋啦！你仲講啊？冇得傾，黃隊醒，黃隊勁，黃隊小如果小豪喺度就好啦入球分數係咁升，綠隊個個變傷兵，想入一球冇得傾。仲講小豪做乜嘢啊？開波啦，今次要打好啲啊！家姐啊，我唔打啦。你真係冇用㗎，一輸波就話唔打，唔好理佢，我哋去。小豪，你究竟去咗邊啊？眼鏡啊！
係啊，係我啊！我係要睇啊！係都唔准你睇啊！走！嗱，我剝㗎啦，唔好眨眼啊！去咗邊啊？小豪咧？係啊！哎呀，點解咁嘅？小豪究竟去咗邊度咧？呼吸啦，係啊，快啲啦，係咯，快啲俾佢啦，快啲俾佢啦，快啲啦，繼續啦，家姐，快啲啦，快啲啊！哎呀，佢喐啦，佢喐啦，佢喐啦！讓抑
屈心中的說話講清楚，我共你相戀如火，放棄我卻又為何？這一分鐘不能呆着坐，電話筒之中只盼望講清楚，告訴我被你當天愚弄說過愛我，但沒結果。一分鐘都不能呆着坐，讓抑鬱心中的說話講清楚，我共你相戀如火，放棄我卻又為何？